嚟到呢度咧，我哋攞多啲右邊，跟住架巴士15公里慢慢嗱追住右邊呢個膊，出去慢線爭位鎖住，留翻條3位俾人過啊！魚心思奧運朝頭早一架，越多啲古靈精怪嘢。魚心思奧運行邊度啊？德士古道。德士古道荃灣路咯，上翻三號仔，落翻連翔道咯。就係睇住兩邊有冇人過。右邊啲車啊，咁出去咧，我哋個頭會出埋快線嘅，所以你咪要睇埋快線啲車。踩住兩線中間，我哋左轉下，唔得左轉。左轉我哋快線啦，呢度人幾種走？係啊。所以而家係短過以前嘅，所以你零咧應該就冇乜問題嘅，係啦。嗰時行佐敦道㗎嘛，係啊，係啦，呢條一條大正路嚟都路轉左嘅啫嘛，即係入咗嚟逐夾就咁樣啫嘛。做佐敦道嘅啫嘛。係啊。兩個站嗰時百家士街啊，好似係咪冇記錯？百家士街炮台街咯嗰時。左轉，我哋都可以對出去㗎啦。睇住右邊架車啊，發尾數佢。試下車，右頭追住，小心左邊上膊，右頭追咗先。咁我嚟到快先。右靠右燈位右轉。
呢度雙線轉右啊，右轉我哋快線。左邊架車小心標前啲先好睇，好似架乘機咁啦。呢度呃㗎，呢個彎呃人嘅。例如左邊架車右轉快線，記住右邊條腰，快線燈位直去啊！咁過完燈位咧，我哋就去左下嗰度7368左二線，點樣嚟就點樣翻，條線條喺度。左邊啲車跟埋嚟啊！咁我哋跟住架 Volvo NX1160啊，燈位直去。OK， 過完燈位嘅，跟住我哋右頭追住欄杆，係啦。過完燈位，我哋會右二線，即係呢一行1160呢架 Volvo 燈位右轉。咁呢度雙線轉右嘅，我哋右轉會去中線，係啦。咁我之後追葵涌，右邊前啲氣態啊，對住右邊架車，係啊，咁我哋追住右邊條火位線嚟轉得啦，標前啲，標前啲，標前啲，好，右轉我哋中線，係啦，對住右邊架車挨埋嚟啊，跟住中線，跟住佢依家白色校巴，係啦，跟住佢吸埋嚟嘅呢啲。追貼右邊嗰個嗰度，快線右邊，係啦，跟住的士葵涌，我哋會追紅磡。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咧會跟住部的士，係啦，上橋嘅慢線。沿住咧一直去，睇住左邊車cut出嚟，沿住呢條線一直。我哋靠左，陣間過晒左邊影線，我哋有左靠左燈位左轉啊！呢個左手邊就係汽車中心。
右邊嘅車包你頭啊，盡量唔好同啲大車一齊轉啦，自己小心啲。左轉之後，我哋就沿住條線落隧道，追葵涌。呢度50公里。西八線打右單追葵涌。嗱，如果西九龍出嚟，西九龍站 W3咧，就燈位左右轉，再右轉，再右轉咧，就嚟到呢個位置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繼續追翻三連牌，追 W3嚟到呢個位置，靠翻左一行，係啦。沙田大角咀，條呢度咧70，過晒左邊水馬，我哋打左燈，快中線。咁去到前面就70公里嘅直去。
車會着㗎啦，不嬲都係嘅嗰個位。右邊個角落車小心小速，轉完呢個左彎，我哋就70。個右邊影線雙白線，我哋靠右一行啊！過晒左邊4車，我哋靠翻左一行。沿住呢條右二線，啱啦，呢條線等我哋直去，行住先，過咗咪快線。
線冇有啲講㗎，因為我哋都唔知嘅。過完燈位我哋快線啊！有機會嘅，過完燈位快線，我哋行咗一學，千祈見到左手邊連續我除咗自己快你入去啦，我喺外邊行得㗎啦。出邊嘅慢線。唔係，而家好亂嘅。78A、78B 再撚條唔知73A 咁嘅，新人線3條可以咁樣玩法嘅。唉，一就78A、278A，即係唔知撚條咩線出嚟，273B 咁樣。直去，我覺得咪我哋都外面慢線啦。過完前面盞燈位，過咗左邊影線啦，我哋右左靠左，係啊，過埋呢支燈位，我哋陣間右左靠左，靠咗埋車死車喎。係啊，過埋架死車，我哋靠翻左，陣間慢線燈位左轉啦，下一站。過埋73叉啦，而家過埋73叉啦，都夠時。你衝73叉啫嘛，落故事嗰下啫嘛。你衝73叉都冇用，你都唔會做到。會咩？唔係後備嗰時。有啲嘢人多就都冇操啊！你得2個節位啊，73叉。如果你要翻真心翻啊，到左邊影線，你靠左兩行啊，過埋架和車，睇住左手邊有單車，有的士啊，小心啊！的士同你死過嘅，你師，我哋的士會死過啊！睇佢知咗啊！慢線啦，我哋唔爭在啦，食咗啦各位，因為我哋有心啊，實冇到一陣間，跟住架和車下巴，呢個雙線轉咗啊，睇住架單車，一先一後左轉慢線。